好，而家嚟到教學環節啦。第一個音呢，就喺第5條線嘅第10格，咁樣用4指撳啦。咁4級，咁有個滑音。第一句啦，第二句呢，就係有個雙音嘅8度嘅。有個起碼按啦。咁你連貫彈就變成，咁最難就係呢一 part 啦，第3 part 就係一個3連音，咁樣嘅。咁就係第4 part 咧，就係個 picking 嘅快。呢個音開始啦，有第9格，第4條線嘅第9格，咁咧就係4句加埋一齊就係嗰個 solo 啦。